Uncle MTR 大姐，你知我學你咩？M 叔 M 叔啊！你唔講嘢，你知我學你咩？唔係，你咩名啊？你自己揾咯。我而家就同你揾。先講阿豆，先講呢條出嚟。我同你翻人佢落車。報警咯，咪唔好講咯。報警就報警，同你差館。報，即刻報，即刻去。去啊！打嚟咯。試過睇啲又撚路啊！又關我事。唔關事，關邊個事啊？架車事，唔關我事。大晒。喂，Sass哥，我幫你報警先。係咪打999啊？幫你打電話。你唔好坐啊，同你差館啊！好近啫喎。係咪去啊？